Hello， 大家好，有我同 Christine 啊。OK， 嗱，上一集就介紹咗軟嘅硬件，就未睇到實物係咪？今集就開始啦，帶大家入嚟個園林睇下啦。OK 啊。首先開始嗱，咁啊，我唔知呢條片出已經報爆晒未？如果報爆的話咧，大家就登記咗，因為我哋呢個鵬悅深圳 OK 嚇呢個太空之家咧係首次咧就已經打開咗，我哋申請到已經可以有個試住團試住一晚嘅 OK 嚇，咁啊數量有限，大家快啲報名啦喎 OK 嚇。咁如果今團係呢個3月尾㗎嚇，咁如果真係報滿咧，我哋基本而家申請應該可以一個月有1團到2團度，咁啊大家可以早啲登記，一有位即刻通知你，好火爆嘅。好，唔係而家參觀下你哋嘅園林有幾咁靚啦！嗱，其實而家已經太陽落山㗎，其實喺鏡頭面前已經暗咗啲，但係都係咁靚。嗱，呢個係實物嚟㗎喎，唔係 AI 啊。實物嚟嘅，呢度咧就係中央庭院。咁中央庭院咧，其實佢有個我哋叫做太康之家鵬園8景嘅。哦，8景，8個唔同嘅景色。OK。嗱，你等陣你就一一介紹下。咁呢度咧係一個中央庭院嘅話，你可以見到佢嘅建築係圍住個中央庭院嘅。係啦。咁即係有好多都係望到呢個咁靚嘅園林咯，有啲房。係。咁呢度我哋而家同阿博士行緊呢條路咧，都有好多居民咧。朝早啊，或者傍晚嘅時候會過嚟散步。散步，係大概係1.5個鐘。嗱，而家食飯時間啊，大家見餐廳咧已經好多人喺裏邊，咁應該食完飯都會出嚟㗎啦，啲長輩出嚟行啊。呢個中央園林入邊咧有大概282種植物。282種，有差唔多近10種水果嘅，好似楊梅啊、楊桃啊。哇，係喎！你哋好中意種水果喎。我喺北京咧食過你哋嗰啲咩嗰個叫山楂，冇錯冇錯。喂，同埋我聞到好香嘅桂花味喎。嗱，呢棵春天嚟啦嚇，好香桂花味啊！同埋到咗5、6月嘅時候，楊梅成熟咧，好多居民會即係我哋有一個採摘節啊，即係組織佢哋自己落嚟落手落腳。開心咁樣摘，就佢哋當呢個果，即係呢個園林就係佢哋嘅果園咁樣嘅啦。你睇呢度都有啲金桔啊，係好甜嘅。同埋將你影下嗱，呢度你見一啲可以餐廳嘅裏邊，所以其實喺餐廳咧，佢哋都望到出嚟落地，好似啲5星級酒店咁咧，係望住呢個園林嘅，所以好舒服嘅呢度，直情5星級酒店嘅餐廳。呢個設計就係咁樣，可以望住好多綠色嘅植物，飲食又好，運動又好，都可以望到。同埋我上次嚟咧就真係夏天春天嚟嘅，你哋個草地係青綠色嘅，冇錯，而家都開始綠啦，開始綠啦，係啊，春天嚟啦嘛。同埋我最記得嗰度有好多錦鯉喺度。呢棟係第幾棟啊？呢棟樓咧就係1號樓。1號樓啊？係啦，1號樓。OK。如果而家申請入住咧，仲有房係邊一棟樓啊？申請入住咧，其實每棟樓都有少少嘅，1號樓有少少啦。同埋呢個8號樓咧係新開嘅。咁8號樓新開嘅咧就有兩種房型，我哋叫做小一居嘅房型，同埋一獨一戶。OK。聽一獨一戶，唔知阿沈博士點理解咧？唔知喎，一獨一戶就係一對夫妻，有一個需要照顧嘅，一個可以獨立生活嘅，係啦，佢哋就住喺8號樓。咁日間嘅時候咧，獨立生活嘅長者咧就過嚟我哋呢邊嘅會所活動。OK。咁需要照顧嘅咧，護理就嗰邊。係啦，就喺我哋8號樓就有佢哋嘅活動中心噶啦。咁如果咁講，你哋啲房咧，嗱，你中意園林嘅就揀園林咯，嚇，中意向海就揀向海，中意揀向山就揀向山，係嘛？高層就可以向海。嗱，其中一景咧。就係呢度啊！就係錦鯉啦，啲錦鯉已經俾啲長者養到好得意㗎。好肥啊！係啊，你養嘅有手，佢就會嚟。係啊，好肥啊，好壯啊，係啊！啊，真係舒服。係啦，嗱呢度就四季花廳啦。係啦，嗱呢度啊，各位觀眾，呢度行入去，大家一樣咁大嘅大堂，就係佢哋個活動中心嚟嘅，呢個活動中心嚟嘅。咁啊〜嗱，一路我哋圍住個園林行下。嗱，聽日我落嚟拍下航拍，同埋聽日我落嚟拍下啲日頭景嚇。而家真係比較暗咗少少啊！嗱，你估下呢度做咩嘅？我估呢度游泳池係嘛？呢個係健身房。呢健身房嚟㗎。係啦。哦，因為我上次入過你嗰個室內游泳池㗎嘛。哦，佢健身房入邊所有嘅器械咧都係意大利進口嘅。我冇記錯，嗰度係咪就係醫院係嘛？係啦，嗰度係醫院。嗰個醫院係啦。嗱，大家係咪匪夷所思係咪？即係我住養老院咧，係可以樓下就係醫院嚟嘅。即係你都唔使問你間醫院有幾遠啊，行落嚟就已經係醫院啦。OK 嚇，咁我聽日咧就會拍一拍醫院，即係下一集啦。OK 嚇，我去睇睇個中醫嘅。咁咧就嗱，我入去園林裏邊啦，佢有啲鳥巢式啊咁。啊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景嚟嘅。係啊係啊係啊。
佢好似韞住個月亮咁，但係事實咧佢係冇門嘅，就希望啲長者可以好似又自由又發光咁樣生活。即係你哋真係好嘢，你哋每一個即係唔同嘅養老社區，你哋嗰個園林設計都唔同喎。冇錯，都唔同嘅特色喎。係啊，你同北京啊同廈門啊又係唔同喎。係啊，好多長者中意喺度傾偈嘅。幾過癮啊！睇下幾舒服啊！同埋夜晚又靚嘅喎，你夜晚啲燈光嗰方面係唔錯嘅喎。開咗之後 OK。係咯。同埋遠遠嗰度有冇見到啊？博士一棵榕樹，100年㗎啦，嗰棵榕樹。嗰棵好大嗰棵。係冇錯，都係其中一景嚟嘅。咁你會見其中一個長輩。係啦，你見到佢下面咧有好多祈福牌。係啊，你啲長輩幾舒服啊！坐下呢度嚇，吸下空氣嚇。過年嘅時候咧，長者就會喺呢棵百年榕樹下邊掛一啲祈福牌。哦，係喎。榕樹咧喺國內都意味住富貴啦，同埋長壽嘅。嗯，哇！啲貨100年，公公你好，係公公嚟㗎啦。嗱，聽到水聲嘛？聽到。係啦，呢度都其中一景，叫做聽林泉嚇。呢度係有啲好似泉水聲咁嘅。哦，係。咁夏天嘅時候仲有青蛙叫嘅，好原生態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行過去呢邊咧就係醫院啦。醫院啦，嗯。係啦。嗱，呢啲就楊梅樹啦。哦，呢棵就楊梅啊？呢棵係楊梅，呢度都係。深圳真係都種到楊梅樹㗎度。種到㗎。桂花。桂花係啊，同埋都有荔枝啊！你哋嗰邊，即係呢啲果樹咧，譬如啲荔枝樹咧，以前就係喺度㗎啦。我哋保留咗嘅，其實建築嘅時候。即係一早已經喺度嘅。嗯。呢個係呢啲叫咩滿球啊？滿球啊！滿球啊！啲長者有個長者係有個自己嘅門球社嘅。嗱，已經食完飯，已經有啲長者出嚟行街啊！係啊！啊，你呢度放即係出嚟行街嘅時候都幾熱鬧喎！我上次嚟嗰陣，舒服。同埋你見到每一棟樓層咧，下面度都有個架空層嘅。咁呢度咧有好多耍太極嘅長者會朝早會過嚟呢啲咁樣。幾點鐘到啊？大概係7點鐘開始㗎啦，佢哋。睇下我聽日可唔可以早啲起身過嚟？可以撞到佢哋做運動都幾隨智。我幾中意拍你哋啲長者嗰個生活啊！啊，即係我哋香港人真係好少見到嘅。嗯。好似你哋好興嗰個廣場舞係咪？係啊。其實我真係覺得好健康啊！哦，咁啊，大家跳廣場舞幾熱鬧幾健康啊！係啊。又係民生嘅一個節目。我哋同埋而家有啲國標啊，嗰啲咁樣嘅舞蹈啊，我哋已經有個叔叔會有呢啲咁樣嘅社團。你冇話而家你廣場舞已經變化到，我覺得已經後生啊、美女啊咩都好多舞嚇，你上去而家嗰啲小紅書幾多啊？阿郭富城跳嗰個都而家好多人模仿跳啊！好嗱，咁啊呢個係室外係咪？嗯。我哋入去睇室內，嚇親你啊！室內真係嚇親你啊 ！OK 嚇，大家真係開眼界，如果未見過。好嗱，帶大家入嚟去室內啊！嗱咁樣嘅，佢深圳呢個，因為佢即係好多嘅人群咧，有時佢哋搞活動嘅時候，我哋都唔方便拍攝，因為唔好影到啲長者嚇。呢個咧就係你哋晏啲一個大活動嘅地方嚟㗎嚇。通常係咩活動喺呢度做？之前咪介紹過逢節必過嘅，咩兒童節呢啲就有好多兒童節嘅嗰啲活動啊，頭舞啊、擊鼓啊，類似呢啲。同埋每日早上同埋晚黑咧都有。我哋叫做早課同晚課啦，朝早咧就8段錦，係啦，晚黑咧就會有一啲活動，即係手腳嗰啲活動咁樣，都會喺度嘅四季花廳。因為咧，大家觀眾睇下，你知唔知呢個係一個超大堂嚟睇？呢個係講緊，我諗有3-4層樓高嘅大堂。咁喺個大堂下邊就做活動，你話係咪好舒服咧？嗱，開始啲長者開始食完飯出嚟，係啦，啲長者而家都好多都用手機喎。嗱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嘅。哇！呢個我以前介紹過，你其中一個院友就專珍藏嗰個相機嘅係嘛？呢啲咧，大家咧相機咧已經有好多咧已經係古董啊，係好值錢嘅古董嚟嘅。有啲仲係戰爭時期嘅。嗱，阿仔你應該未見過呢啲相機，阿仔。你知唔知嗰時我老豆咧買到一部翻嚟，好巴閉嘅。係啊，有一部相機喺手上邊，好巴閉嘅嗰時。真㗎，同埋嗰陣時咧，你嗱點樣證實啲手機嗱？因為而家揸機係我仔，點樣證實啲手機值錢咧？當時啲手機唔係手機，啲相機佢係會整個真皮嘅皮套啊，去笠住嗰個相機，所以63攞962。哇！呢啲周潤發嚟見到咧，中意到不得了呢啲。有冇見過仔？海鷗牌啊！
海鷗好堅㗎嗰時，車又紅旗啊，相機係海鷗啊，係嘛？啊，大家可以嗱，如果大家參加我哋呢個視傳團咧，就可以落嚟慢慢欣賞下呢啲古董相機，幾有心啊！你嗰個院友啊，係俾大家嚟。呢邊都仲有少少。哇，擺唔晒嗰邊，呢邊仲有。呢度打乒乓波啦。啊，呢個乒乓波啊。係。自動發球乒乓波機。呢度咩啊 ？KTV 啊 ，KTV 嗱啲 KTV 仲有埋呢啲啊喂，真係 KTV 啊！你幾開心，有晒音響啊，靚嘢嚟嘅。如果你想有對手，都可以喺呢個。嗱，廁所你有影下 James， 有廁所直情係嗰啲大商場5星級嗰啲酒店喎，係嘛？啊！想有對手咧，都可以喺度打。對手嚇，呢個就係啊，可以兩個人真人對打。頭先我就機器發球，冇錯，夠大啦，2張台。嗱，呢啲有啲已經預約嘅，就證明有人約咗啦。跟住呢啲綠色嘅咧，就冇預約嘅。如果你想約呢個檔期，去乜低就得㗎啦。裏邊彈緊琴，音樂室呢啲琵琶啊，係嘛？彈琴啊，琴棋書畫。你哋個院有好多彈琴都好叻嘅喎，呢個香港少見喎。呢個小劇場。呢個小劇場，即係睇電影啊，或者睇電影嘅啊，電影。或者一啲票友，我哋叫做喜歡唱京劇嗰啲，係啦，佢哋都會喺呢個小劇場有啲活動嘅。唔係㗎，博士好多都係嚟到呢度先學㗎。嚟到呢度先學鋼琴啊？冇錯。哇！真係第二春喎，真係。好似嗰個琴房咁，佢要可以有個 handful， 即係你唔影響到人哋，可以喺度練。嗱 James， 嗱派官啊，呢啲畫字啊幾靚，全部都係啲院友畫㗎。啊，你睇呢啲人像呢啲。係你睇呢個叔叔以前係部隊退休嘅，以前攞槍，而家攞即係嚟咗太康之家之後就開始攞畫筆。哦，就攞啊！以前攞槍，而家攞筆。係啦，我哋叫做即係園區有一個叫做追夢計劃，即係你年輕嘅時候冇實現嗰啲，畫展係啦，都可以嚟呢度。喂，畫展嚟嘅，原來喺呢度幫佢做畫展啊！陳生係啦，追夢計劃啊，老兵新夢喎，哇！真係喺人生裏邊你咁樣可以俾我圓夢啊！感動啊！嗱，咁你睇睇成個咁大嘅活動區，佢有直情好似啊有個服務台嘅啊，酒店都冇啊，真係麻雀房最受歡迎嘅地方，有啲未食完飯都要落嚟啊！最受歡迎嘅地方，最熱鬧嘅地方。